冇辦法。係我老公噶嘛，當時我哋拍拖嗰陣時係咪佢我男朋友嚟噶嘛？咁我唔使佢貼，唔通使其他男人嘅錢啊？係咪先？你覺得我有咩錯啊，小婉姐姐？係佢自願噶嘛？咁唔通溝女唔使錢㗎？係咪咁講啊？唔使認識。阿哥哥，你又講嘢啊，哥哥，你到底咧對呢個女朋友係點樣狀況嘅咧？小袁姐姐你好啊。哦，我想問下啦，杜麗莎，我同你拍拖拍咗3年，你話我哋拍拖時間唔長，咁你覺得咩時間先至叫做合適咧？我拍咗3年嘅啦。係啊，3年咯喎。哦，多謝你嘅大笑，麼麼噠 ，I love you 啊！你嘅意思啫？咁你啱先又話時間唔係好長嘅，問題係拍咗3年嘅喎，原來。我係同佢講，我3年我係覺得係適合啦，但係佢覺得好似仲未夠咁。咁你到底拍幾多年啊？咁如果係咁樣拍幾年啊？你要拍到天荒地老，拍到老死，即係點講咧？拍到老婆唔識生豬啊！你哋一般拍幾年先至結婚嘅？其實直播間嘅人1年3年都好正常啦，而家。我唔理，係你而家家暴我，你打我啊嘛，係咪？婚姻又唔係熱戀，我唔想隨隨便便就咁結婚啊！咁到底咩狀況啊？哥哥佢話你家暴佢喎，啊？反正依家就係佢家暴我，佢打我，我就唔想同佢喺埋一齊啦。係咪啫，哥哥？係有回事，但係你聽我講啊，但係咁我哋拍緊拖嘅時候，咁你有失事唔接我電話，三更半夜唔接我電話，咁係咩意思呢？嚇？咩問題啊？點解？我同你拍拖拍咗3年，唔係3個月。呢3年嚟，我同你求婚求過3次，你每一次都話我誠意唔夠，話咩一世人先結一次婚啦，叫我俾個終身難忘嘅求婚儀式俾你，但係每一次都揾借口去推託。第一次我哋相識1年嘅紀念日，向你求婚，你係要求我買車俾你，當時我存款唔夠，你係對我態度冷淡啊！我覺得我當時嘅狀態係真係好中意你㗎。你唔知你電話你就要打我㗎，而且當時我未準備好啊嘛，婚姻你聽先，你聽完先講。姐姐，我問你，你哋結婚唔係你哋相識1週年，你叫佢買台車俾你係咪？係啊，咁當時我係諗住。咁呢啲嘢咧，你係咪以結婚為目的而買嘅台車？我問你，姐姐，我呢度錄緊屏嘅，到底係咪以結婚為目的買嘅？我覺得唔係。你唔好出聲住，哥哥。我而家問你，我而家錄緊屏嘅啦。你所講嘅嘢要負法律責任嘅，姐姐，你講一句話。你呢台車係咪？你啱先話大概30萬左右係咪？係。咁你嗱呢啲係大額禮物啊，姐姐啊，你聽到未？我知道，即係咧，你小燕姐姐，我一直係當佢係我老公噶嘛，係咪？咁即係話以結婚為目的嘅係咪？係啊，咁佢依家家暴我就想分開啊嘛。好彩依家係拍多3年啫，先暴露佢嘅本性喎。你話原來佢係咁暴力嘅喎。你繼續講埋佢啊！你繼續講埋佢啊，哥哥。我同佢攞到個證喎，咁你講埋佢先，你等個哥哥講埋先，你唔好一輪嘴，你講埋佢先。阿哥哥啊，不如咁講啦，你為咩事家暴佢先？你先講埋先，你一台車你嗰度講埋落去先。我當時咧，即係好想同佢結婚啊嘛。咁我就係咩咧？我就係賣咗其中嘅一套房套現，然之後買咗一台30萬左右嘅車俾佢。哦，係咪？杜麗珊，我想問你係唔係？你認唔認呢件事？我認啦，咁又點樣啫？咁我同你拍拖係咪？我身體我青春都係喺你身上噶嘛？咁我同你拍拖係為咗跟住結婚去嘅喎。你繼續講，你繼續講。你咁樣對我咩？係咪？阿哥哥，你繼續講咁。我冇話你唔值㗎，我最後尾係咪應承你所有嘅要求？我應承你要求，你仲係覺得我對你唔夠尊重啊，唔夠重視啊，覺得我冇當你係以後嘅妻子啊，你要求我把賣房嗰啲存款放喺你嗰度，我都同意㗎，係咪？後尾你細佬不烈，你話你細佬出去工作啊，需要一台代步車，然之後你父母嗰度嘅資金唔夠啊，你話咩咧？你作為未來姐夫啊，都唔表示一下。我當時係咪有講過？哦，語言識別唔到，咁黑仔嘅今日做乜鬼咧？你喺咪度啊？你喺度啊，朱茵？下邊係應該係蟲蟲飛。唔係後邊嗰個 bell 嚟嘅，只能夠連翻上去咯，冇辦法啦，我呢家低啦。對啊，我嚟㗎。唔係啊，嚟，倒數第一米連翻上去。喂，小燕姐姐啊。你等等連翻你個男朋友上去啊，你嘅前男朋友。喂，有冇聽到？聽到啊，唔好意思啊。講嘢嘅時候注意下啲用詞啊，唔係又再整落去啦。唔知做乜鬼咧？呢個號比較敏感啊，我等下換號先得。
等我繼續講埋落去得唔得？嚇，得，你講啊。然之後咧，你同我冷戰1個月，我冇晒符啊，但係咧我諗唔到，我存喺你細佬存喺你嗰度個10零個，你全部攞去俾你細佬買一台車，咁就算啦。幫我關翻和風扇佢啊！我認為我真係好愛你，但係咧，我今年係有冇同你提過想領證？特別係5月份嘅時候咧，我睇過你嗰個病歷報告，你有咗。本來有咗係一件好高興嘅事㗎，係咪啊，小媛姐？係啊，好高興啊！但係佢覺得我翻佢啲嘢係侵犯佢隱私，同我嘈，同我爭。我一開始我係覺得咩咧？可能係咪佢有咗，然之後激素問題啊？咁我落班我氹下佢咯，家務我做晒咯。但係咧，小媛姐你知唔知佢最後做咗啲乜嘢啊？做咗啲乜嘢？佢竟然偷偷地落咗個 BB 4個月啊！阿姐姐咁樣，你覺得啱唔啱啊？嗱，我唔出聲噶啦。阿平常心或者菠蘿包，你講下，你哋分析下。嗱，你哋又平常心啫，先平常心先。唔係等個靚女答咗先。其實靚女點解你要落咗佢嘅？係咯，係咯，你點解啊？你話我知啊！阿姐姐仔，你出聲啊！咁我冇理由帶住個肚嚟擺酒噶，係咪先？呢啲都係藉口。咁點解你將你男朋友俾你即係放喺你嗰度啲米，你要攞咗嚟，而唔同你男朋友講去買車俾你細佬咧？係咯，應該知會我一聲啊嘛，係咪先？係盜用咗你男朋友啲錢啊！你而家阿妹妹你咧，有上嚟到而家咧都大話連篇啊！咁我老公嘅錢我肯定係可以支配啦，係咪先？妹妹，咁係啊，啱，你講得冇錯。但你個肚係你老公㗎，錯，你哋錯。我提醒姐姐，唔能夠用老公呢個詞，你只能夠係講男朋友，因為你哋未領證嘅。係咪老公都仲得？係冇錯啦。咁以後結婚咪都係咁噶啦。唔係啊，我就係問你一句話，點解你要突然之間唔要個 BB 4個幾月咯，大佬？小媛姐姐，我同你講啊啦，佢之前咧有每個月2萬幾蚊一個月嘅，平時都會俾到1萬蚊我做生活費。佢從今年開始到依家喎，你知唔知道佢俾幾多啊？依家每個月俾5000咋。我大佬啊，我打工我都冇5000啊！佢每個月俾1萬蚊你，佢而家俾5000蚊你，其實5000都好鳩撚就多嚟㗎啦！你問下直播間嘅人，你老公俾過幾多錢你嘅？你話俾我知。我老公都冇咁多。小娟一樣嘢你要記住，未結婚㗎。我舉手。我問直播間啲人，你老公有冇俾過條毛你？我舉手，姐姐。